正常頭嗰5至7日咧，應該係跌跌地磅嘅。如果一個順產嘅 BB 跌 within 8%，我哋就唔擔心。如果你係開刀嘅話咧，within 10% 嘅跌，我哋都覺得 OK。如果一個順產嘅 BB 跌多過8%，或者開刀 BB 跌多過10%，咁我哋就要睇下你餵奶嘅姿勢，或者 BB 啲屎尿係點樣嘅。我 follow 緊一個 case，佢食得好好啦，奶佢做得好好啦，但係佢個 BB 開刀第5日嘅時候係跌磅10%啦，去到第7日咧都仲係跌緊7%嘅。咁但係我哋知道佢有改善啦，有進步啦。到隔多2日，我哋第10日再去睇佢嘅時候咧，我哋 expect 第10至14日度咧應該去翻出世嘅體重噶啦，但係佢都仲跌緊嘅喎，跌咗4.8%。咁如果睇呢個 trend 咧，我哋知道咦佢 OK 喎，佢食到佢有增長啊嘛，咁比我哋期望嘅佢慢咗少少，但係唔代表要死嘅。咁我哋後尾再睇翻佢啲大小便咧，原來佢一日屙11次尿同埋屙9次屎，你屙9次屎你都輕啦，係咪先？我哋發現咧，佢啲前奶係比較多嘅，前奶咧係一啲水分高啲啦，但係又有啲 laxative 令到 BB 屙多啲 boo 嘅成分嚟嘅。咁個好處咧就係佢幫佢補水嘅。咁但係與此同時佢屙多啲屎，變咗增磅嘅速度就相對慢咗啲，所以好似睇落，哎呀仲未回磅啊咁樣。如果普通人就會好擔心啦，但係我哋就會睇 OK 啦，因為你有重啊嘛。咁最後尾我哋叫佢撳走少少前奶，俾翻多啲後奶佢咧，咁而家個體重又好好啦。咁所以最緊要就係解決咗點解個磅數都仲未上翻去嘅問題。如果真係奶少咧，又係 back to basic 啦。究竟點解奶少咧？係咪個餵奶姿勢呢？係咪補過奶粉呢？係咪你有壓力呢？咁最基本要搞掂咗嗰個餵奶姿勢先嘅，我覺得。如果真係好 struggle 嘅話咧，都可以揾翻你生嗰間醫院嘅人奶服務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幫你望下，究竟點解嗰個奶量都仲未提升到呢？